次為大家介紹位於法國波爾多嘅格拉夫產區酒莊 Chateau Smith Haut Lafitte， 以其優質嘅紅酒同白酒而聞名，係波爾多少數紅白雙贏酒莊。呢一座酒莊咧擁有悠久嘅歷史啦，咁由1365年至今咧已經有幾個世紀嘅，咁相信對於佢嘅名咧，大家絕對唔會陌生啦。2015年 Chateau Smith Haut Lafitte 酒莊貼上紀念版酒標，係慶祝酒莊成立650週年。同時 Daniel Florence Cathiat 擁有酒莊之後嘅第25週年，不論紅酒定白酒都用上獨特嘅黑色酒標，配合呢個獨特嘅年份。2015年嘅氣候條件非常理想，溫暖嘅夏季同埋適度嘅降雨，促進咗葡萄嘅成熟，令到果實達到最佳狀態，帶嚟咗濃郁嘅果香與結實嘅單寧。頂級酒莊絕對唔係浪得虛名，因為 Daniel Cathiat 咧喺酒莊咧建立自家嘅製酒桶廠，因佢哋非常清楚橡木同埋葡萄酒之間嘅共生關係重要性，係少數酒莊能夠有呢種工藝。2015年啦 ，Chateau Smith Haut Lafitte 紅酒咧係一款非常深紅色嘅葡萄酒，具有非常濃郁嘅藍莓同埋黑醋略利口酒香味，比同類酒更加華麗。透過搖晃，酒香變得更加複雜。口感充滿香料同埋草本嘅黑色同埋藍色水果層次，結構感十足，餘味持久，表明佢可以陳釀多年。2015年 Chateau Smith Haut Lafitte 白酒一開始帶有非常微妙同埋細緻嘅香氣，佢具有清爽保守嘅香氣，起初緊緊纏繞。酒醒之後咧，就會散發出濃郁嘅新鮮酸橙花、粉紅葡萄柚、番石榴同血橙嘅香味，口感極為均衡，餘味持久，果味誘人。我都想即刻飲返杯啊！不論紅定白酒啦，都獲得多名酒評家一致評分為96至到97分。絕對係紅白雙贏，係你一生人必試一次葡萄酒。多謝大家收睇 HK Bacchus 頻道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葡萄酒。唔好唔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按鐘仔俾我哋啊！